呢度，呢度呢度。OK， 好，咁你可以校翻角度啊，好得啦。好，佢哋聽到你講嘢㗎啦，而家。我已經聽到。而家聽到㗎啦，係啊係。Hi。所以我哋講啲咩，大家都聽到。好啊。與神啊，今日要與神同行啊，正開心。對上一次係做幾時？哇！對上唔一次啊介意 friend，出你首歌。Novara 嘅時候係咪啊？咦？都唔係添啊。唔係喎。係啊，好似因為我都仲係印象好難，冇讀過呢個咁難讀嘅名。咦？獨居啲儀式感有冇啊？讀嗰啲儀式感係嘛？獨居係啊啲儀係啊式感咯。係啊，今年年頭冇錯。係哇！都耐喎。都耐喎。係啊，今年年頭咯。差唔多。有咩同阿雨神講？你可以話俾我聽，或者留言，我就讀俾阿雨神聽嘅。Hello，大家好。好，我哋翻嚟啊。Hello，雨神。Hello，雨神。Hello。好。中午12:12翻到嚟勁爆惡勢力，我同雨神食咗飯未啊？我就食咗包啦，唔知張雨神食咗飯未咧？我飲咗水。喂，你瘦咗？係嘛？你瘦過 MV 添？係咪啊？係啊。多謝你嘅啫。唔係因為近排其實真係都近排真係都好努力地去，即係又已經開始做運動啦。已經開始做運動啦，跟住都又注意啲飲食啊咁樣啦，即係希望可以將自己嘅狀態咧 keep 到最好，咁樣嚟回饋翻俾大家。咁唔 show 下啲 call 你啦，你又着晒，唔知以為你冬天喎而家。係嘛？我哋唔係我不嬲都冬天嘅不嬲都冬天嘅。不過咁如果要講咧，真係有排講，因為我好中意同阿張雨神傾偈。但係咧，我啱啱未開麥之前都，我要去開麥先講，因為其實咧講迷戀有害啦，係啦咁其實都有兩個版本。但係我想講，因為之前咧就係 MYNT 即係摩音樂團啦，就出咗首咧就係 Turn My Magic On。咁當時咧就係即係播佢首歌曲嘅時候，我見到哇！張雨神作曲喎，我好 surprise 喎，張雨神可以作呢曲風勁喎，正喎咁啊 ！Thank you。我想知呢個係本身你不嬲都有呢一類嘅創作㗎啦，不過好少 show 俾我哋睇定係點樣？其實我自己個人本身咧，反而中意寫快歌多過寫慢歌。係啦，即係我中意玩啲即係 groovy 啲嘅嘢啦，係啊，同埋有啲即係 EDM 啲嘅。係啦，因為我係即係喺我架車度咧，永遠都只會聽到咚咁噶，即係你睇我嘅樣咧。深海咧係唔會出現喺你架車，喺個海底㗎。OK。係啊，因為聽唔到。既然你咁中意聽報節，咁點解唔早啲去做呢一啲咧？但係深海都好啱你嘅，真心。唔係因為我一開始嘅時候，我係擔心係講我咁快就出呢啲同時會唔會嚇親啲歌迷啫？係啦，就係睇我個樣又唔似係即係同時。咁我睇你又唔似啊，係。即係同埋我係可以好冷靜地同時咯，即係你喺架車度，通常你聽到啲音樂都會摁下。係啊。唔會嘅，你睇我個樣就好似。即係好冷靜繼續揸車，其實聽唔到你聽緊咩歌。係啦，但係架車係成個係同時咁樣。OK，咁呢一首嗱，即係 Turn My Magic On 咧，就有啱啱你所講嘅感覺。但係咧迷戀有害咧，其實我都係覺得好 surprise 嘅。嗰種嘅 surprise 咧，啱啱所講啦，即係可能張雨神，我自己好中意你唱慢歌啦、慘情歌啦，咁即係啱啱所講深海等等啦，咁。但係今次咧就去到甜蜜喎，即係我其實最嗱 R&B 呢啲我都覺得 surprise 嘅，但係我覺得 surprise 多啲就係甜蜜喎，係嘛？係啊，咁嘅樣點甜得起啊？唔係，我成日記得你中意煲湯嘛，我期待你個湯㗎，一路都冇見過啫嘛，係咪？成日話自己中意煲湯唔煲咩？唔係我前幾日炒米粉嚟，係咩？係啊，我中意食啊。嗱，應該係咁講嘅，其實一直以嚟咧都。好多 fans 啦，同埋包括我哋以前即係喺節目嘅時候咧，我哋評審啦都有講我好適合唱 R&B 啦，咁大家都好期待聽到我有啲屬於自己嘅 R&B 作品嘅，咁我就一直都冇去做，因為以前即係未嚟香港之前啦，可能有啲作品咧係會偏向於 R&B 少少，但係我就覺得哎呀做過嘅嘢咁就唔好再玩佢啦，即係玩啲新嘅，即係而家嘅我咁樣啦。但係因為我真係好多人問起呢件事情。咁我都希望可以滿足到大家咁樣，所以就寫咗呢一首《迷戀有害》出嚟。但係嗰陣時係諗住係 R&B 嘅啫。係啊。OK。咁但係你 R&B 都可以係慘情嘅 R&B 嘅。係。咁點解係 sweet 嘅 R&B？我又覺得
得好似自己好似都未有過一首呢啲好甜。你都知咧。係啊，因為由以前到而家咧，即係話我第一張碟入邊嘅第二首主打就叫乞兒啦。你講幾陰功啊？即係好多一係慘啊嗰啲，總之好多唔同，總之慘啲嘅嘢啦。係啦，冇錯。所以我就諗住，不如呢一次咧就整翻首即係甜啲嘅。OK，但係甜啲都係諗住係同情歌有關嘅啦，都係同愛情有關嘅啦。咁但係咧先講先，因為呢度咧就係有兩個版本啦，廣東話同埋即係國語啦。咁我想知你本身係咪應該 demo 嘅時候，因為兩首選都係嚟自你自己啦，係咪嗰陣時其實已經係先係行國語線？係啊，我哋先寫咗國語線。係啊，先寫咗國語版出嚟，跟住過後先至將佢轉成廣東版。係 romantic。係啊 romantic。即係本身係有 romantic 先嘅。係啦，本身有 romantic， 跟住再有呢個迷戀有害嘅。OK， 你填詞嘅時候，或者你作曲嘅時候係曲詞一齊嚟㗎，係咪㗎？呢一首歌係曲嚟先嘅，過後先至再交俾人哋填詞咯。OK， 點解或者係當時你處理緊呢個曲嘅時候諗緊啲咩㗎？做咩個個都話張雨晨而家頭髮好好睇喎？因為轉咗色啊！大家好留意你個頭髮顏色。我啱啱望一望，諗住大家講下歌啦，全部都係支持張雨晨同埋頭髮顏色好好睇喎。但係你 keep 住，所以我下次唔使唱歌，我下次出年一次 show 我就轉一個頭髮顏色，行個圈就得噶啦。跟住就洗咗版嘅顏色就係好好睇啦，唔同啦咁。大家話俾我聽，你中意張雨晨咩顏色頭髮？好，繼續我哋去翻呢一個。好，你有迷戀有害。係啦。咁即係寫呢首歌嘅時候，其實嗰一刻咧，我係冇諗太多嘢嘅。冇諗太多嘢，我只係諗緊有啲乜嘢 groove 係可以好 catchy 啦，同埋即係我希望嗰個旋律咧係可以聽一次咧就記得，同埋係比較玩味重啲嘅。係啦，所以先寫咗呢首就佢就係咁不停轉嚟轉去喺個位置嘅。我就覺得比較玩啲，比較有少少有趣，有啲玩味咁嘅嘢咯。所以其實嗰陣時已經創作咗個旋律。我其實咧都好睇住即係樂迷們留啲咩言嘅，但係忍唔住笑咗下，咩顏色都中意。我剃光佢。我唔得噶，我個頭型唔靚啊！如果唔係，我早就剃光。我都係講下，你剃光我就行唔出呢個新城嘅門口嗰個位聽。但係咧，啱啱提到一樣嘢就係，既然你創作咗個旋律，點解會係以國語詞行先？啱啱提到係先創作國語詞，之後先有廣東話詞㗎嘛？因為我身邊咧有一位同我一齊創作嘅朋友啦，咁佢就係寫國語詞嘅，周奕星。係啦，咁我就寫咗呢首歌嘅時候咧，我就先抌咗俾佢聽，我就問下佢意見就你覺得呢個 melody 好唔好啊？呢個 groove O 唔 OK 啊？佢講OK 喎，我有 feel 喎，咁佢有 feel，咁佢就寫啦，咁佢就寫咗呢個詞出嚟。因為有時我覺得 demo 咧都係要有翻啲詞，唔可以淨係啦啦啦咯，要有啲詞喺度咧，咁佢聽得出嗰個即係成個口感啊，我哋叫即係聽到個口感咧，你先至會 feel 得到呢首歌出嚟會嗰個效果好唔好？嗰陣時咧，你係冇諗過派台嘅國語？冇噶，一開始嘅時候即係純粹諗住創作個 demo，跟住可能放之後廣東話咁樣做。係啦。但係過去因為都好多謝公司啦，公司聽咗個 demo 過後咧，咁公司就覺得，哎呀，國語又好有 feel 喎，但係廣東又好有 feel 喎，哇，兩個都好有 feel，點算好？咁公司就決定話，不如咁啦，呢次我哋兩個都照做啦，兩個都照做，我哋兩個都照拍啦，咁就即係先至可以令到呢首歌會有兩個版本出咗街。係，即係你問我真心，我都覺得兩個嘅版本都好好聽嘅。但係係咪本身都有 rap 嘅部分㗎？哦，係㗎。你已經諗住自己 rap 㗎啦？係啊，本身係諗住嘅，即係玩下咯。因為其實以前我都曾經都係因為 rapper 嘅。其實你咧，自從出道嘅時候咧，即係香港出道嘅時候咧，就好似大家就覺得，咦係你唱慘情歌啊咁。但係其實個底咧，張雨晨唔係咁㗎。係啊，我以前都係 rap 嗰啲，即係我以前係 rap 過玩嗰首例如 Linkin Park 啊，即係會係嗰啲嗰啲咁嘅嗰啲咁嘅咧。跟住最真實嘅張雨晨係唱下掟咪掟吉他，所以今次就係不如橫掂都係 R&B， 就加埋個 rap 嘅部分。係冇錯。咁有冇諗過 rap 多啲咧？
你呢個感覺上好似有啲初嘗試，淨係 rap 幾句咁咯。係啦，呢次係有即係半 rap 半唱咯，係啦。不過我都有諗過嘅，有諗過即係會唔會下次即係可能將個 rap 嘅部分擺多啲啊？係啦。OK。不過咁樣嘅，啱啱就係講咗 Romantastic。咁但係咧，究竟咧即係迷戀有害咧，廣東話版本咧又係點樣嘅咧？點解就係同詞人黃仲海合作嘅咧？休息一陣，轉頭翻嚟繼續。係嘛？咁你話係咪聽？都可能大家聽。係。我呢個話得好，我個 rap 都好順。你成 rap 國語定係 rap 英文？哦，我都話真係 rap 得好好。係嘛？對住。唔係呢首歌係。呢啲咪叫細聲歌大聲笑啦。不過我自己個人咧，其實我真心地覺得咧，呢首歌國語咧係。嗱，大家聽到我哋講嘢先。係啊，即係我自己個人咧，我真係覺得國語版本咧，其實係比廣東話出色嘅。呢隻歌。呢隻歌係啊，係唔知點解係我唔知個曲風啊。你演繹一定係啲乜嘢？你因為我係聽完，我係先聽咗《迷戀有害》先，跟住再聽Romantastic。我覺得 Romantastic 真係好出色，佢翻落呢首歌裏邊。我覺得可能係因為個詞同埋即係唔係個意思，又唔係寫得係唔係個詞而係嗰個詞讀出嚟嗰個音啊，嗰個口感咯。呢個就係話係咪襯首歌？係啦，會襯翻啲。係啦。係，你講得啱，唔係個詞唔好，係啦，好唔好？唔係，係純粹係演繹出嚟嗰個係個國語嗰種質地同廣東話質地。同埋因為國語字佢出嚟嘅即係聽感其實佢會 soft 啲，即係佢會可以掠啲，但係佢係聽得到佢唱緊乜嘢。但係廣東字你唔掠得啊嘛。所以變成佢會個即係佢會比較偏向一粒一粒。所以呢首廣東話嘅 rap 即刻佢唔係奇怪，但係冇普通話咁順喎。係啦。我知感覺上。好啊 ，both version are good。Thank you。佢剃光咗頭，你都覺得 good 㗎啦。哇！殺咗我啦佢哋。好嚟啊！好。唔係張雨晨好笑㗎，所以我覺得佢啲樂迷都唔介意我玩嘅。佢哋唔介意嘅，佢哋好 OK 嘅。佢話你好好笑 ，support 係啊，冇錯，你哋笑得咁開心係嘛？好咁，但係咁樣嘅，啱啱提到咧就係迷戀有害，點解咧就係或者係點樣同就係黃仲海，你話前日啦嘅勁兩級嘅前日，去就係諗下要講啲乜嘢，擺啲咩落去。其實嗰個時候就係我係交咗個 demo 上去啦，因為我哋好想玩一樣嘢就係咧，因為情歌佢好多種啦，慘情啦，或者好似呢首係甜蜜啦，我就好想玩一首甜蜜，但係甜到流嗰啲，甜到流，即係愛一個人就愛到好窒息嗰啲 feel 咧，就係因為就唔愛嘅話咧就要哇拱到你上天咁樣嗰啲咧，所以就好想寫一首咁樣嘅，係啦 ，OK， 所以真係當時諗就係，總之係好甜、好甜、好甜、好浪漫，唔係我突然之間諗起佢 MV 嘅部分嘅，係啦，即係咪就係呢一種嘅感覺？係啦，冇錯，就係即係愛一個人嘅時候，就將佢即係無論佢係邊個都好，都將佢即係愛到好似個女神咁樣咯。OK， 所以係 MV 就揾你係女神啦。但係我問多一樣嘢先，因為你所講嘛，其實你都好擅長 R&B 啦，咁咪都係一路想做啦。咁當佢真係錄呢首歌嘅時候，係咪有都好爽嘅咧？其實冇以前嗰種深海，你知深海咁深海噶啦，係啊，即係呢個就唔使咁深海啦嘛，即係唔使咁深海啦。但係不過你話會唔會錄得特別快，同埋會唔會特別容易唱，其實都唔會，都唔會嘅，因為其實有 groove 嘅歌咧，反而錄音嘅時候咧會再有啲難度，係因為你要捉得好準啦，每一個字同埋字之間嘅嗰啲輕重音啊，同埋你打嘅所有嘅 groove 啊、停頓位啊，一定要好準啦，係啦，所以尤其是你去到 rap 嗰啲位置咧，佢咁快咧，你稍微有一個字嘅即係個輕重唔啱嘅話，佢成句意思又唔同嘅咯，咁變成你又要再重錄。係 OK， 你以前 rap 開英文㗎嘛，而家有廣東話同埋普通話啦，你覺得邊一個 rap 係咪都係英文嘅 rap 係對你嚟講最易咧？英文 rap 會容易啲。
跟住因為係佢一下唔記得歌詞嘅時候，你就搞掂。真係唱得好好。因為佢係夠快啊嘛，你都唔知我唱緊乜噶啦 ，rap 邊度有人聽歌詞噶啦？咁係廣東話啫。即係 rap 完個所以英文對我嚟講最容易嘅，跟住國語就都容易啲。係廣東話就真係難。即係廣東話係同埋會好緊張甩咗嗰下咯。係啊，所以一錄緊廣東話嘅 rap 嘅時候咧，感覺好似有個老師坐喺隔離咁嘅，即係隱形嘅老師會坐喺隔離咁，好似攞住張紙度，呢個字。其實真係好好笑，我想講，但係大家都好笑啦嚇。喂，但係我要問埋先，有關 MV 啦。MV 咧第一次咧就係用女導演，你都係女攝影師，係啦，咁你都係一個即係凡人公主，同埋即係你係被指派落嚟㗎，係咪啊？係啊，即係喺呢個故事入邊，其實佢係講緊即係希臘神話啦，咁就係Venus 佢嘅仔啦，我啦 Eros。咁樣，因為個公主太靚到咧，我媽妒忌。咁我阿媽就派個仔出嚟懲罰佢，但係我都唔知點解要派我出嚟懲罰佢，你自己落嚟咪得咯。仔就終於錯。係啦，即係 Venus 咪自己攞嚟咯，係嘛？你自己落嚟咪冇事咯，你派個仔落嚟，咁個仔都係男人嚟嘅。冇嘢睇啊！如果唔係，你明唔明啊？咁就派咗我落去啦，咁就去懲罰佢。但係咧喺呢個故事入邊咧嘅即係個女主角咧，個女神咧，個公主其實佢自己咧都好有機心嘅。咁佢就將我之箭咧擺咗喺一個位置，俾我唔小心傷到自己嘅手，係啦，所以就變成我就愛上咗呢個公主。係啦，所以其實彼此都係有啲即係有啲攻心嘅。係，因為係啦，即係我就諗緊點解阿公主佢個樣唔係就咁純公主樣咯。係啦，即係佢好似有啲嘢咁樣。係啊，有啲嘢嘅佢，有啲嘢嘅佢。女人睇女人啊嘛。係啊，到最後仲露背脊添。係你唔露啫而家。唔係冇嘢露嘛。OK 嘅，我背脊都露得嘅，都有嘢睇嘅。但係咁樣點解會特別就係想用女導演同埋女攝影師咧？同埋我覺得今次喺個畫面上，都我會形容成個拍攝係有都幾迷幻同埋幾曖昧感嘅，你咁樣講。同埋我覺得佢會，因為同埋呢次咧，佢成個嘢咧，即係你睇佢係比較提啲嘅。成件事情每一個 shot 都好，佢都係好提好。即係除咗係個緊湊之外，連個畫面感咧都係比較緊啲。所以佢會俾人哋睇落去嘅時候，即係好浪漫，但係好似韞住嗰啲咧，即係我哋想要嘅窒息感咯。係啦，但係點解會選擇用女導演係因為我好想知道，即係喺一個即係男人女人睇愛情呢件事，其實係兩個世界嚟嘅。冇錯，所以我好想係由一個女性嘅呢個主觀去講解佢嘅窒息嘅愛情會係點嘅咧，同埋佢覺得一段愛情會係點嘅咧，咁樣嘅角度咯，去俾人哋睇。係，同埋以我所知咧，其實喺呢個 MV 裏邊咧，就係 MV 畫面好豐富，係啊，即係女主角又好靚啦，唔使講啦，係咪先咁啊？所以咧就係即係個 MV 裏邊好多 details 係啦。咁我睇你其他唔同訪問，你都有提過嘅。咁大家不妨又睇下，因為我知道宇常咧會去其他嘅即係節目訪問，等佢喺其他節目裏邊揭開啊。今日多謝晒張宇常，多謝各位陪伴聽眾啊嚇，拜拜，拜拜。支持宇常，笑死大家係嘛？唔使食飯係嘛？佢真係好笑。好啦，拜拜。好，拜拜。